歡迎大家收睇呢集嘅阿茂聊授英文，英文，英文，仲係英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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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無處不在。不過呢個呢，阿茂聊授係講廣東話嘅，係堅持唔講英文嘅嚇。咁呢，嗰時好奇怪嘅，讀書嘅時候呢，而家成日講咩英語教學、咩母語教學，係咪？都好奇怪嘅。其實我哋讀嘅人都係中國人，係咪？母語教學好正常㗎，啊，點解要英語教學啫？你讀完出嚟又唔係咧叻啲喎，啊，係叻啲，但係咧你犧牲嘅就係廣東話。而家廣東話好多人都講唔正㗎啦，講真係咪？即係讀完書，自己讀幾年英文咧，連中文都唔正係咪？不過最恐怖嘅就係我光仔仔放榜，啊，聯招，啊，我高考全軍覆沒，竟然咧就派同陳強一樣，啊！而家陳強就係我師兄，我就係陳強嘅師弟，竟然同佢考為同一間大學喎！唉 ，Oh my God！真係呢集情陷九龍塘，啊，知過咁耐，仲唔係俾佢咩？